ADL 第一架歐陸，咩啊？亞歷山大嘅第一架歐陸，即係咩啊？嗰個引擎排放標準，每日聽人寫，呢架第一架歐陸啊嘛。咁之前嗰啲係歐五咁樣，係啊，因為前面嗰個係歐五，點解 V 字頭都係綁燈嘅？唔知啊，出牌組一樣版嚟嘅呢部，樣板啊？係啊。
行少少路要。
排咗落得。